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做一個泰式海南雞加飯嘅，聽到就已經好開心啦！因為我自己咧都好中意食泰式嘅海南雞飯嘅，因為咧個味道係濃啲㗎嚇。咁啊嚟到呢度咧，可能有人話：哇，喺海南雞飯自己出去買都得啦，係咪啊？咁樣你啱嘅，不過有陣時喺屋企煮到你成日覺得係只係可以喺街外買到個餸呢，個滿足感係大啲嘅，至少我係咁諗啦嚇。同埋呢，可能係會平啲，同埋啲料都會可能靚啲嘅嚇。好，冇講咁多啦，我哋即刻開始做啦。嗱，海南雞嘅做法咧，唔知大家知唔知道，其實係浸出嚟嘅咧嗰隻雞，咁所以咧嗰啲雞咧係特別滑淨嘅嚇。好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就搞嗰個水先嚇。嗱，嗰個水入邊嘅材料包括有南薑啦、檸檬葉啦、班蘭葉啦，跟住咧呢一個黃薑粉同埋少少鹽嘅。啱嚟到呢一度咧，我想答翻一啲朋友成日都喺我個 comment section 嗰度問咧，就係話啊，你啲牛有冇洗㗎？或者你啲材料有冇沖洗過啊之類？我想話俾大家聽咧，我係一定會沖洗過嘅，只不過咧你係睇唔到啫，喺個片嗰度，我都要放落肚㗎嘛，係咪先？梗係要沖洗過啦，係咪啊？OK， 好嗱，呢啲檸檬葉嚟嘅 ，OK， 南薑有班蘭葉 ，OK， 好啦，咁我哋點樣處理咧？我哋處理咗個薑先，好，有一個擺垃圾嘅兜仔。嗱，咁啊南薑咧本身咧就有一條咁樣嘅框喺度嘅，咁我哋唔要，我哋攞個刀或者鉸剪剪走佢先啦嚇 ，OK， 好啦，跟住咧就好似平時啲薑咁咧，你用個羹咧刮下佢啦啲皮。咁你會聞到咧南薑嘅味道咧，就冇普通嗰啲薑咁辣，而係有一種幽香喺度嘅。喺啲東南亞食品咧，佢哋好中意放南薑嘅。好啦，批好咗個薑咯喎，差啲唔記得啊，就係有香茅嘅。咁啊香茅咧，我哋有啲位都係唔要嘅，就係嗰個定位啦。咁啊剪咗佢先啦。然後咧，你會見到佢有個最外嗰層咧，我哋都唔要嘅。好，然後咧，我哋就將佢切一半啦。切一半之後咧，我哋要將佢拍一拍嘅。咁啊，用把刀壓啦，或者咁樣啦，等佢啲香味可以散發出嚟啊。好，香茅又搞掂，鹽啊剩啊預備好晒啦噃。好，攞罌水嚟啦。呢個咧就係用嚟煲雞嗰個水咯噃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將我哋啲材料放落去先啦。呢一個啦，南薑可以將佢切一半啦，味道散出嚟好啲啦。跟住檸檬葉、鹽、黃薑粉，最後咧我哋嗰個班蘭葉啦。班蘭葉咧，呢度咧我哋有3塊嘅。我想講咧，我呢一個調味料咧嗰個份量咧係重手啲嘅。好啦，我哋將佢綁一個裂啦，就係咁啦，跟住用佢撈勻埋嗰啲黃薑粉，然後放埋落去，咁啊使少多個羹啊嘛，係咪先？嗱，我哋而家咧就去煲滾咗個水先，然後咧我哋就處理下隻雞咯喎。好，一隻雞，咁呢一隻雞咧我就選擇咗咧用新鮮雞嘅，你自己可以用雪藏雞，冇問題。OK， 咁你自己揀啦噃嚇。好嗱，新鮮雞咧買翻嚟之後咧點咧？你會見到佢咧，哇！隻爪喺度喎，咁我哋要做啲乜嘢？我哋要剪咗個腳趾甲先，哎喲，真係好啦！剪到個腳趾甲之後咧，咁就需要幫佢做少舒展運動啦。咁啊，嗰啲較位啊，喐下佢先，呢啲位啊，啲髀位啊，喐下佢。OK， 嗱，整完之後咧，咁啊要睇下視乎你隻雞係點嘅咯。通常咧，啲雞咧入邊咧都會有一啲呢啲叫做雞油嘅。嗱，見唔見到啊？嗱，我咧就會將嗰啲雞油咧攞走咗，離開隻雞㗎。咁啊，但係我又唔會抌咗佢喎，因為咧我會將佢放埋落嗰個煲雞嘅水嗰度。而我哋係會攞煮雞嗰個水咧去煮呢個海南雞飯嘅。而有雞油咧，嗰個海南雞飯係會好味好多嘅。好啦，我哋攞佢出嚟先，慢慢咁掹出嚟。啊，一塊啦，呢一度。然後我哋咧要將隻雞咧塞翻入去啦，因為咧好牙掟啊隻腳，
咁假如咧你再想仔細啲睇嘅話咧，就係睇下有冇啲雞毛咧，咁就係冇掹乾淨啊，可能仲黐咗啲喺度啊，即係你又唔中意啊，咁你咪整出嚟咯，係咪先？如果冇嘅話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你等個水滾咧，我哋就可以攞去煮雞噶啦噃。哎呀，爭啲唔記得一樣嘢，我成日都唔記得嘅就係乜嘢咧？我哋要幫隻雞咧開個窿啊！點樣開個窿咧？就係喺胸個頸嗰個位個中間咧，呢度有個好似 V 字形咁樣嘅。呢一度咧，我哋要吉一個窿啊！跟住個窿之後咧，咁可以用隻手指通一通佢啦。咁做咩事咧？就係喺嗰個雞嗰個窿咧，嗰啲水咧就會入到嗰個殼啦，即係嗰個內部啦嚇。咁等咧均勻啲啊啲味道。我成日都唔記得做呢樣嘢，所以大家記住啦嚇。好啦，咁啊整滾咗個水咯噃，咁我哋可以咧企落嚟望一望先啦。哇，正！跟住咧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揸住隻雞條頸啊，咁然後咧，我哋就要稱落去，攞一攞，攞起，再稱落去。又攞起，如是者咧，我哋要做6次到嘅嚇，因為咧我哋想將隻雞嗰個溫度咧，同埋個水個溫度咧，盡量攞到去一致啊！嗱，個火咧，我哋繼續係中火㗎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放隻雞落去咯。咁啊，頭先我有啲雞油啦，放埋落去啦，繼續開住個火，跟住咧冚蓋，然後咧我哋要煲滾佢。咁啊滾咗之後咧，我哋一路冚住個蓋啦嚇。滾咗之後咧，1分鐘計1分鐘，跟住就熄火，然後咧由佢喺度浸。嗱，我咧用呢一個煲同埋呢一隻雞咧嘅 size 咧，我就會浸佢45至到55分鐘到嘅嚇。OK，咁而家咧就係等佢滾啦，一滾咧1分鐘，然後就可以熄火噶啦。好，我都要開個蓋咧俾大家望一望嘅。嗱，滾咗噶啦嚇。OK。咁跟住咧就計1分鐘，然後就熄火，咁啊由佢攤喺度50分鐘到啦嚇，咁就 ready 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等緊隻雞浸熟緊嘅時候咧，我哋搞個醬汁啦，好唔好啊？嗱，呢一個醬汁咧就係一個泰式嘅海南雞醬汁啦嚇，咁啊坊間當然有好多唔同嘅材料嘅食譜啦嚇，咁啊呢一個咧就我自己都幾愛嘅，咁我哋做咗呢個醬先，好。首先咧需要一個攪拌機㗎，咁啊將啲醬咧打溶咗咧就易整好多嘅嚇。OK，咁首先我哋要放啲液體咯噃，有呢一個白醋、魚露、豆漿。嗱，豆漿咧其實我就覺得啦嚇，平時我哋嗰啲黃豆醬咧都 OK 㗎啦嚇。有啲人咧就中意用翻泰國嗰種嘅豆醬嘅。你問我有咩分別咧？我唔係好食得出咯，可能我渣啦嚇，但係我覺得差唔多兩隻都，所以你用平時我哋用開嗰隻豆醬或者泰國豆醬咧，我都覺得冇乜所謂嘅嚇。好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要加少少水嘅，然後一隻紅辣椒，咁啊唔要個頭啦嚇，跟住乾葱又係切開一半啦，然後咧蒜頭又切開一半啦，跟住仲有薑。然後咧呢一個真係要落㗎啦，就係椰糖啊！椰糖咧佢可能一嚿嚿啦，你可能咧用個刀咁樣界一界佢咧，咁佢都會甩落嚟㗎啦。哇！呢個特別硬喎，好，交俾攪拌機攪佢啦。然後咧要加多款糖嘅就係白砂糖啦。冇辦法，泰國嘢係偏甜嘅，咁所以咧係咁㗎啦。好，攪爛佢。好，跟住。就算整過幾多次都好，都要試下味㗎。正，哇，好味啊，超好食。好啦，嗱，未完嘅喎，因為咧我會做多一個步驟咧，就係咧將佢再煮熱返佢，等嗰啲味道咧再散出嚟，咁咧 perfect 啦嚇。OK，我哋而家去煮一煮佢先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揾個鑊仔啦，然後咧。孤寒刮翻嗰啲淺咗喺嗰個攪拌機邊嗰啲材料先，好，跟住咧倒落個鑊仔度啦，跟住開火。我建議咧大家咧就係用呢一個細火去做嘅，等佢慢慢熬一陣，等啲香味咧再散發多啲出嚟。咁你煮到點樣咧？煮到佢滾啦，咁然後咧你聞到啲味咧，撲向你嘅鼻嗰度咯喎，咁就 OK 噶啦。千祈唔好煮太耐啊嚇，因為咧入邊有好多糖嘅，你煮得太耐咧
回籠一窿嚟苦苦就唔掂噶啦嚇。OK， 所以唔好煮太耐，聞到香味收火啦嚇。OK， 好啦，嗱，煮到而家咁樣咧，你見到佢滾滾地喎，你亦都咧應該係聞到咧好大陣香味噶啦。咁咧，你而家推一推佢，搞一搞，再等佢煮滾咧，咁就好收火啦嚇。好啦，咦，起泡泡咯噃，熄火咁啊，由佢咧攤喺度，攤凍晒之後咧，你可以放落一個樽度，咁然後咧就放落雪櫃啦嚇。咁你頂籠咧就只可以放1個禮拜到嘅啫，1個禮拜你就要食晒佢噶啦，知冇？咁我哋而家整好隻醬之後咧，就等隻雞啦，就嚟壓得噶啦。好啦，咁啊50分鐘過咗去咯噃，嗱我哋而家咧就要攞隻雞出嚟啦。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就要咧將佢放喺壺冰水嗰度嘅。咁啊，開嚟望一望先啦嚇。哇正啊！揾個鉗一鉗上嚟，好，攞過去，唉，搞掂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要將隻雞咧就喺個凍水度咧打個冷先。咁我哋點解要咁做咧？嗱，咁樣咧就將嗰啲皮咧收緊啦。咁啊收緊咗之後咧，咁就冇咁容易爛啦噃。咁當然都要話俾大家聽，咁我哋呢一個冰水咧係凍滾水嚟嘅，即係熟咗嘅水嚟嘅嚇。OK， 好啦，翻滾咗一陣之後咧，我哋就將隻雞攞翻出嚟，跟住咧再由佢擎一擎水，跟住我哋先至斬嘅。咩咧？而家你即刻斬嘅話咧，散㗎啦啲嘢嚇。OK， 咁而家做啲乜嘢咧？而家我哋就揾嗰個煮雞嗰個湯咧去煮飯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煮呢個飯咯噃。今次咧我哋就會用呢一個平底鑊去煮飯㗎。以前咧我都教過大家點樣煮㗎啦嚇。咁啊最緊要咧就係記住啲米洗咗，然後擎一擎水啦，然後咧喺嗰個煮雞嗰個湯裏邊咧攞翻咧1比1.5，即係個米如果係1嘅話咧，個湯嘅份量就係1.5啦。嗱，今日咧我就用咗300 gram 嘅米啦，咁於是乎咧嗰個液體要幾多啊？又問啦，450 450 gram，OK， 好啦，而家咧我就燒熱咗個鑊啦，咁然後咧我哋落啲咁多油嚇，唔使太多啦，因為咧我哋煮雞嗰個水咧已經有油分喺度，我哋唔使落太多油喺度啊。好，然後擺啲米落去，跟住咧我哋炒下佢啦。咁啊期間咧，我哋可以用呢一個中火去做呢件事嘅。嗱，我哋咧要炒到個米咧，嗰個米身有少少珍珠白色。咁如果出現有少少珍珠白色咧，咁即係話俾你聽，佢係時候要倒嗰啲液體落去咯噃。咁啊當然啦，呢一個炒香個生米呢個做法咧，其實會令到嗰個飯咧更加好味嘅。但係唔炒都得，咁你將洗好咗個米咧，然後加埋嗰個煮雞嗰個水落去電飯煲度，都好好嘅。OK， 冇問題嘅，一樣得嘅啫。不過咧，我哋咁樣做法咧，有機會有飯焦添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見到咧有少少珍珠白出現咗啦，我哋可以淋啲液體啦嚇。咁我哋 keep 住咧就係中慢火冚蓋。好，咁我哋跟住咧就冚蓋煮佢8至10分鐘到啦。咁啊，然後咧熄火，由佢再焗多5分鐘，咁個飯就 ready 噶啦。好啦，飯就煮好啦，而家咧就要斬隻雞啦噃。咁啊，斬雞梗要攬翻個圍裙啦，靚唔靚先？呢個圍裙，我爭個頭盔咋。好啦，開始嚟啦。嗱，我咧就中意戴個手套嘅，咁因為咧，我覺得唔知點解我要掂呢隻雞咧，好似戴手套咧，大家都要食得安心啲咁嘅啫嚇。OK，anyway，好，咁我哋就攞隻雞出嚟先啦。首先咧，攞隻腳出嚟啦。隻腳咧，我哋可以喺個較位嗰度一 chop 就 chop 咗啦，已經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要一開為2嘅，唔係，我哋斬咗個頸先，記得咗。好，呢個唔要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將佢一開為2啦嚇。咁我哋咧喺個背脊嗰度可以開嘅。咁我哋背脊呢一度啦，解開佢就係咁啦。然後咧斬咗個髀落嚟啊，個髀喺度擺側邊先。好興食冇骨噶嘛，係咪？嗱，平時我咧就懶嘅，就咁斬完就算噶啦。今次咧我就挑戰下掹走啲骨啊，盡量。OK， 用手掹就最好噶啦。喂，原來咁易㗎！
好，呢度已經一嚿冇骨嘅肉啦。耶！髀我就唔想搞啦，髀咧我覺得咧就咁斬就算啦，唔係有排搞啊。呢度跟住斬件啦，跟住翼，呢啲係胸啦，好正啊呢度。搞掂，筆飯食得㗎啦喂！哇！即係睇到都好開心啊！即刻要吔下啦嚇！哇！你睇下呢碗飯幾靚仔，夾嚿雞吔下先，當然要點下醬啦！哇！喂！哎唷，沉咗添！嗯。Very good， 真係好好食，真係好好食，可以試下嚟做，揾個 weekend 試下，你會好滿足嘅嚇。雖然出街買係易啲，不過自己做到咧，其實都唔係太難啫，係咪？試下啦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係 like 埋。多謝食嘢。